一個風和日麗嘅早晨，卡比響同肥貓喺屋企嘅閣樓揾舊物。卡比響發現咗一個奇怪嘅舊盒，上面全部都係灰塵。佢好奇咁問肥貓：呢個係乜嘢啊？肥貓行過去，用貓爪輕輕咁擦個盒仔。呢個係我阿爺留低嘅神秘盒仔，聽講裏面有好多奇妙嘅秘密。卡比響興奮咁打開盒仔，發現裏面有一個好舊嘅懷表。呢個懷表好奇怪，點解會喺呢個盒仔入邊啊？卡比響問。肥貓睇下懷表，呢個唔係普通嘅懷表，係一個時光機，可以帶人去到過去或者未來。卡比響眼睛一亮，真係咩？肥貓點點頭，可以，但係要小心。時光旅行有好多規則，唔可以隨便改變過去。卡比響興奮咁點頭，我一定會注意嘅。肥貓將懷表遞俾卡比響，你轉動表面就可以選擇要去嘅時間。卡比響小心翼翼咁轉動表面，突然之間佢哋被一陣光芒包圍，瞬間消失咗。當佢哋再次打開眼睛，發現已經嚟到一個陌生嘅地方。哇！呢個係過去嘅世界咩？卡比響驚訝咁問。肥貓點點頭，應該係根據懷表嘅設定，我哋去到嘅係幾十年前嘅時候。佢哋行過一條石板路，見到一個細路放緊風箏。卡比響好奇咁走過去，你好，我可唔可以同你一齊放風箏啊？細路點點頭，好啊，我叫小明，你係邊個啊？卡比響笑咗笑，我叫卡比響，呢個係我嘅朋友肥貓。小明將風箏遞俾卡比響，你試下啦。卡比響接過風箏，但係風箏一直飛唔高。好，小明教佢要等風嚟嘅時候再放開線。卡比響按照小明嘅方法，終於將風箏飛咗上去，成功啦！卡比響開心咁嗌。肥貓微笑，有時候係要學下新嘢，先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事。卡比響點點頭，多謝你哋啊！突然之間呢，懷表發出一陣光芒啦，提醒佢哋要返去。卡比響同小明道別，希望以後仲可以再見到你。小明揮揮手，一定會嘅，再見啦。佢哋返到現實世界，卡比響將懷表還俾肥貓。呢次旅行好好玩，我學咗好多嘢。肥貓微笑，時光旅行係一個奇妙嘅體驗，但係最重要嘅係珍惜而家嘅每一刻。卡比響點點頭，我明白啦，而家嘅每一刻都係最寶貴嘅。